喺呢度飲茶食飯咧，基本上都唔會有限時間。有7塊米芝蓮，不得了，係連續7塊100肉係點咧？好食，即係啲肉都好食嘅。有啲咩配料喺下邊？Hello， 各位觀眾早晨，大家睇見我着呢件衫就知道，終於夠膽着呢件衫出嚟啦！今一年，琴晚咧曼聯大勝，客場畢爾包3-0啊贏咗佢啦！今日終於夠膽着呢件衫出嚟。不過呢個唔係重點，重點咧係我哋今日嚟北京路飲茶。今日係假期嘅第2日，啲人琴日玩到好晏，所以條街唔多人。而家朝頭早差唔多10點啦。不過喺地鐵上邊咧就見到好多人咯，都正常㗎啦。天氣好啊嘛，時間比較早，所以咧遊客就冇乜。譬如話排隊王啦，都未開工，又或者大佛寺門口全部都塞車嘅情景咧，都未出現嘅。咁啊，所以咁早咧，我哋就去飲茶，希望有位咯。早茶。飲早茶。係啊，呢個好難得想像得到咧，有一個茶樓咧喺北京路嘅嚇。係我哋咁中意㗎啦，都算唔算我哋最中意一個咧？都算㗎啦，係啊，其中一個佢唔係以平價著稱嘅，即係唔係嗰啲4.8折啊嗰種嘅。今日會收。今日係啊，可能要再加收都話唔定。鋪頭而家先開業，都正常嘅，遊客生意係咁㗎啦。就算今日都係呢個時間開門，不過喜茶就一早開咗門咯。需要擔心冇位嘅，因為佢個廳夠大，我哋要加台應該係邊嗰度咯。嗰度係同嗰個南苑酒家嘅茶位係8蚊。嚟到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，今日係節假日，所以咧就會加1嘅。都係呢啲㗎啦嚇。魚子乾蒸燒賣、蝦餃、墨西哥叉燒包呢個好係可以逐個叫嘅，裏邊係叉燒餡咯。呢個和牛撻之前食過一次。漏啲啦，但係奶味都好足嘅，係啊。鳳爪，我哋食翻啲呢度特別啲嘅啦。特別啲有咩咧？譬如呢啲啦，蝦菇蟹子水晶餃，好似之前食過一次，又或者碧綠香西餃。至於倫教糕就不必喺呢度食啦。仲有飯啊，生炒糯米飯或鳳爪排骨蒸飯都有，可以作為一個主食咯。臘腸卷又有啦。咁啊，腸粉方面咧就有呢啲嘅，反而左下角嗰個吸引啲喎，佢巢皮嘅。點換咗喎而家？佢哋呢度咧啲點心好有創意，譬如話仲有呢個酸辣牛雜湯，可唔可以考慮下？又或者瀨粉18蚊一碗，蘿蔔糕、鹹水角、拿破崙酥都有嘅。不過我哋都食過喎，幾好食嘅喎。佢裏邊嗰個芒果好大粒嘅。粥啦、油炸鬼啦，一應俱全，同埋不多嘅炸雲吞，仲有糖沙翁大點啫喎，唔貴喎。另外仲會有主食啦，不過呢啲係11點鐘之後供應㗎啦。至尊燒鵝啦、叉燒啦，咁你話係咪好平咧？就肯定唔係㗎啦。有得咁靚嘅茶樓，但係你話係咪好貴咧？又未至於噃。佢唔會話唔算貴㗎啦，咁嘅裝修。咁嘅裝修唔算貴啊。生醃九節蝦68蚊一份啊！據說咧啲遊客嚟到啊，都會試一下呢個嘅。仲有海鮮各種呢啲，如果宴客咧，亦都係唔會失禮人嘅。又或者沙姜豬手68，咕嚕肉都係48啫，真心唔貴。甚至乎啊，如果女友嚟咧，炸雞亦都得38蚊一份。呢啲咪大排檔價咯。我哋食咩咧？粥，呢個太大份啦！呢啲粥42蚊一煲，太大啦。豬雜粥、窩蛋牛肉粥、生煎包之前食過都唔錯。先頭嗰啲仲有時令推介啊！半隻嘅咧，蘋果絲瓜粉茄燴魚腐。你話點菜淨係睇個名都想點啊！尤其咧夏天到啦。
咁咧想食翻啲清涼啲嘅嘢，佢哋亦都會有和味沙人骨，佢應該係春沙人做味嘅，仲有泡菜添。我呢啲係餐前小食，燒肉炒河蝦呢春天咪多咯。不過廣州已經進入夏天嘅喎。黑椒牛扒都有喎，呢度平時咧朝頭早閒日啊，我講係會有啲街坊叔叔阿姨嚟飲早茶，一定要早先得。如果你想坐靚位，今日我哋嚟咧，點解會咁少人咧？即係至少比我哋想象中人少，因為佢有加收，咁加收肯定係會有啲平時唔係日日嚟飲茶嗰啲客咧，喂，平時日日嚟飲茶嗰啲客咧，今日就唔會嚟嘅。咁嘅，其實都未係遊客嘅，遊客。今日就遊客居多。如果你俾我揀話嚟到北京路，要揾個地方坐低慢慢食嘅，又要舒服環境宴客嘅，絕對就係幸運樓啦，不二之選。即係比較方便嘅。係方便，同埋亦都唔需要擔心，除非佢有喜宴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唔需要擔心佢話冇位嘅一樣嘢。有喜宴就冇得講啦，嗰啲邊度都可以冇位。有時你話喂嚟到冇位咁樣，你約咗人咁啊，好鬼甩執㗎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啊，仲有偏廳嘅，咁啊 book 唔晒啦。偏廳冇咁舒服。我哋食過一次飯。冇錯冇錯。嗰時係咩事？如果咧擺飲宴喜酒咧，譬如琴日我哋去到陶陶居咧，就係啦。其實有新人結婚嘅，琴日係5·1都仲有嘅，再過埋端午就少啲㗎啦，已經係。有人結婚咧，佢就會好繁忙嘅廚房，包括呢度都係嘅。呢度咧都係擺酒啊，好喜歡喺呢度。讀咗唔知第幾次啊，費事讀啦。前邊咧睇唔睇到有粉紅色嗰張餐單咧？其實就係擺喜酒嗰啲餐單咯。貴好似6000幾啊，定8000幾啊，最平2000幾都有咯。豐儉由人，我哋咧已經點好單啦。咁呢個時段咧只可以點心，晏少少先點餸咯。朱小姐當時應該就係坐呢個位啊。我唔係，佢哋唔係飲喜酒，朱小姐 book 咗位，攞翻呢張紙用，夠環保啊。同埋而家差唔多11點啦，餐廳咧已經滿座，我諗要等位啦，或者搭台咯。你叫嘅嘢食咧就有呢個啦，呢個係燒賣咯，大粒蝦，係幾靚嘅，佢哋整得。佢哋咧價錢又唔算太貴得嚟咧，份量亦都夠㗎嚇，好似呢個30幾蚊係嘛？可以啊，32。仲有呢個大蛋散，幾大個蛋散，然後仲有鳳爪排骨飯。食住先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早午餐啦。早餐加午餐一齊食㗎啦。從燒賣開始食。乾蒸先啦，嗰種傳統嘅乾蒸燒賣咧，上邊有隻蝦，有少少黐個皮，呢種皮係特別容易黐嘅，正常。都幾大粒喎！先食乾蒸，個皮夠黃。你哋係點樣食乾蒸？教咧，都好味。蝦嗰啲鮮味都係有嘅。佢裏邊嗰啲肉都唔係話好散嗰啲豬肉啊，都可以。又唔會太硬，有筋嗰啲又唔得嘅。佢都冇肚餓。好食啊！朝頭早食個咁嘅做早餐幾好啊！佢收得咁嘅價錢做咗功夫，譬如話呢個隔住呢個字咧，啱啱好變到嘅。又或者有蒸籠咧，唔會話用好耐都唔換嗰種嘅。呢啲咧就係大集團嘅優勝之處。之前有觀眾問過我哋，究竟佢哋係咪同一個集團？係嘅。幸運樓、南苑酒家同埋裕彩都係佢哋集團嘅。裕彩就喺我哋屋企附近嗰度咯。嗰間冇咁，咩係住嗰邊咯？係，其實都唔差。我哋飲過一次。以前大同酒家未開之前咧，嗰間都係附近我哋喺我哋屋企附近嘅最喜歡。係。以前好興，好中意喺嗰邊食。但係咧，小遺憾咧就係嗰度冇窗。不過呢度都冇窗，但係呢度樓底夠高。冇窗。冇出邊嗰邊。望到出邊，但係佢冇打開啊嘛。邊度打開？裏邊有啲菇啊，香菇啊，味道特別唔同嘅。佢就係欣賞緊佢嘅鳳爪排骨飯。
好似鳳爪多過排骨喎。下邊有飯。廣東人食點心就係咁樣，唔使太多嘅，細份咁啊食多幾味好過啦嘛，係咪先？哦，哇！啲飯係蒸嘅，好多茶樓都會有蒸飯、鳳爪排骨飯呢啲作為點心之一嘅，就係俾我哋咧飲茶客咧可以一路飲茶又食埋中午嗰餐啊嘛。個排骨同埋個鳳爪都有啲蒜香味嘅，嗰啲汁醬，但又唔算話好油膩。好食啊！未曾咩㗎？係未曾夠飽，夠11點鐘啦，11點鐘我哋再點。點住先，飲茶可以咁嘅。特別係冬天啊，千祈唔好點茶。凍晒啲唔好食。鳳爪都好腍啊！另外咧，喺呢度飲茶食飯咧，基本上都唔會有限時間嘅，好過分，好離譜咁咯。不過即使就算過咗3點咧，佢哋都唔會趕，佢哋最多話我哋要休息啦，咁你先生自己斟茶啦咁講嘅啫。呢一個鳳爪咧都炸得好腍嘅，我一咬咗一嚿出嚟，剩低嘅都係我非常好。個鳳爪好滿意，因為佢好腍啊。老婆咧就話呢啲冇牙阿婆都食得到咯。佢又唔算太辣咯，幾好，少少辣。同埋有嗰啲蒜頭野味啊，夠野味啊，好脆喎！好脆啊！好脆喎！想成日都係食嗰啲鹹嘅先。哇，正！到嚟又到炸蛋散，老婆試過啊，佢讚口不絕。佢話咧炸嗰啲油又好啦，唔會用重重複複，又或者炸過其他嘢嘅油啦，就唔會混嗰啲味。又夠鬆脆咧。你睇下。下邊就係糖漿啦。係啊，糖漿啊。你可以慢慢點落去，其實唔係好甜嘅，唔係糖漿係蜜糖。可能都係糖漿。糖漿係嘛？嗰個桂花糖漿。桂花糖。哇！我哋喺油炸鬼啊，同埋蛋散考慮咗好耐。其實如果冇食粥咧，應該就叫個蛋散好啲。食粥咧就油炸鬼，係嘛？真係好脆。你哋中意食邊部分啊？蛋散呢邊咧就實淨啲嘅。我其實中意食呢部分。118，咁係加收咯，加收咗10蚊咁大把咯。茶位8蚊其實都唔算貴，可以啊，係啊。咁大家翻到嚟北京路遊玩就梗係會涉及一樣嘢，就係酒店價格。咁上一集咧就同大家睇過，當然價格係會比較貴嘅，即係節假日啊嘛。咁究竟北京路又係點咧？去到唔係節假日，價格又會係點咧？有邊啲推薦咧？今集就帶大家睇下啦。我哋仲會去食下燉品啊，嗰邊咯。再食埋中午飯嘅，不過就想。呢個食街都仲未開門喎，蠔蛋燒、鮮肉包呢啲未開門啊。不過呢啲不是太吸引，越食越好，美食嘉年華。呢度飲茶個好處就係咩？飲完茶一部之遙落到嚟咧，就係北京路㗎啦。冇錯啊，前邊咪就係北京路咯。係先頭我哋咧未飲茶之前咧，呢度就唔算太多人啦，但係嚟到而家咧就開始多人啦，即係咁曬都咁多人㗎喎。咁我推薦嘅第一間酒店咧，力推嘅咧就喺前邊大佛寺嗰度。如果要我揀酒店嘅話咧，有幾個選擇嘅，一個咧就係路尾嗰度有一間，另外呢個咧就最近就係中心地段嘅。咁只要將鏡頭轉過去地鐵站嗰邊咧，北京路地鐵站咧嗰間就貴價嘅。咧你喺最好地段嘅酒店嗰度住，咁你就可以喺度一步之遙落到嚟。影下相啊，
睇下啲遊客啊，前邊嗰度睇下嗰啲古舊嘅街道啊，宋朝嗰啲路啊咁咯。第一個我要推薦嘅咧就係前邊嗰個酒店，前邊係大佛寺啦，百麗兩個字嗰度。酒店咧就已經 book 滿㗎啦，你今日 book 咧就唔好考慮。我哋睇翻平日價錢，409、409、419，咁啊409同419即係400蚊左右啦。咁佢嘅好處係咩咧？就係、地段極佳，隔離就光明廣場，去惠福東路美食街一步之遙。但係壞處咧就係細咯。如果對面咁，你又可以行入去大佛寺啦。你中意幾時落嚟大佛寺都得，幾時啊係？嗰個酒店400蚊，你覺得性價比如何？即係有個 NBA 嗰個 logo 樓上嗰度，邊就係廣百，咁你可以入去行下商場啦。有超市啊，裏邊你又要買支水啊，各種都得。因為你住酒店咧，其實好需要呢啲嘅，買多2支水擺喺酒店房間都不錯啊。咁另外咧，去到夜晚黑咧，大佛寺就好靚嘅。咁你可以喺度影相，慢慢欣賞，因為你個酒店就喺嗰度隔離㗎啦。甚至乎喺前邊嗰度嗰條路過去，一過去咧就係惠福東路美食街啊！夜晚啊，好多人影相喺呢度，或者行下呢個廣州其中一個好出名嘅商場啦，廣百廣場，全部訂滿啊！如果要訂聽日都要800幾蚊，即係翻一倍啦。5月5號啊，409。咧而家呢咁熱嘅天氣咧，你住一啲地段比較好嘅酒店咧，就省卻咗好多你要行路去景點嘅時間啊。有啲錢係要慳，有啲錢係唔慳得嘅，我會認為。咁當然啦，要視乎你有冇揸車啊，各種因素。不過我相信我哋嘅觀眾好少會揸車嘅。呢一步之遙落到嚟就係酒店嘅話咧，就係景點嘅話咧，咁近咧，你係會沉浸式體驗得更好嘅。行咗一半攰，我哋翻上酒店坐下先，係咪？或者可以落嚟祈下福咁啊，大佛寺。多信眾入去祈福嘅喎，尤其遊客咧咁難得嚟到咧，佢哋都知道呢度係聲名在外嘅。呢個希樂酒店，再往前行少少就係起義路啊，廣州起義路。咁一直往南行咧，仲可以去到海珠廣場，即是華夏大酒店嗰個方向咯。華夏大酒店啊唔去啦，我哋就喺手機同大家睇下啦。今晚仲有房喎，不過要去到1200蚊。平時嘅話好似係600蚊左右啦。譬如下星期咁，466都有啊，466蚊，即係假期價咧就2倍半。廣交會加上假期呢啲因素疊加埋一齊2倍半啊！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好多次華夏大酒店有咩好處啊？翻香港或澳門容易咯，又或者就算你廣州南站去都唔會太麻煩嘅啫。因為如果當然啦，你揀翻廣州南站嗰邊都有酒店，而且應該富樂過新淨過華夏好多。不過華夏咧你再坐地鐵去其他地方都唔會太辛苦啊嘛。去咩江南西啊？去嗱，而家北京路呢度啊，各種都好方便嘅，東山口啊，全部都得嘅。我講如果啫，你住喺隔離嗰個酒店，你可以行下下邊個水閘，由漢朝嗰陣保留到而家㗎啦。咁如果你住嗰個酒店係好嘅，係近嘅，咁咪唔使行咁遠咯。似乎可以慢慢睇，慢慢玩。就算你唔夾，睇下啲小朋友夾，睇下佢哋做咩，咁咪知多啲啊嘛。度咧就叫光明廣場，就係北京路其中一個平價嘅商場嚟嘅。咁上邊都有少量餐廳。我好記得咧，我一個朋友初中細我3年嘅一個朋友嚟嘅。咁當時咧佢就喺度開個檔，最差環境嘅時候上邊咧，淨係俾管理費同埋水電就得㗎啦，其他都唔要啦。
免租俾你樓上嗰啲。咁啊，依家呢度咧就變到好旺啦。呢度個好處係咩咧？就係夏天嘅時候咧，你可以經由呢度翻過去惠福東路。我哋去惠福東路行下，因為惠福東路咧，我認為如果嚟北京路食小食咧，就好唔好食一回事啊。但係咧，應該喺嗰度作出一個選擇嘅。面前呢度就係惠福東路啊，咁啊美食街所在地啦。有好多間嘅長期排隊嘅大頭蝦啦，咁一路行到去起義路咧，都仲有好多選擇。譬如話食韓國料理啦、日式料理㗎啦、腸粉啊、粥粉麵飯各種都有㗎。茶樓又有啦，韓國菜啦、豬肚雞啦、啫煲啦，排到應該係呢一間。嗱，今日好似已經冇咁多。一到夏天最好生意咪就係呢啲鋪頭賣檸檬茶嘅，全部都係人。檸檬茶幾錢啊？呢一間睇唔到幾錢，10零蚊嘅都要，我記得係。又或者隔離呢個係新開嘅，我記得係呢個係新開嘅茶月山，好一間奶茶鋪，以前都唔係奶茶鋪，而家變埋奶茶鋪，同埋仲有華輝拉腸。大家仲記唔記得？琴日我哋去永慶坊咧，咪經過呢個有呢個肥姨喺度賣腸粉咯。而家房客嘅包租係啊，包租婆係一個形象代言人。再嚟仲有賣蔗汁，呢家蔗汁勁啊！呢家蔗汁賣20蚊一杯蔗汁啊，所以人少啲咯。條街都係賣奶茶嘅，呢度又係啦。啲妹妹就喺度排住隊，其實我女都係咁嘅啫。一逐間飲勻為止。呢間新開嘅，咁又試下咯，可以。北京路店下澤山，哇！甚至乎仲有蟹黃麵，都食飯時間裏邊又多人啊！啲意大利雪糕啦，嫌貴啊！隔離仲有蜜雪冰城，咁啊梗係蜜雪冰城人多啲嘅，6蚊杯喎，3蚊個雪糕喎，5蚊檸檬水喎，梗係多人啦！一點點都唔貴。連呢個咧，之前好似係港式餐廳食嗰啲炒餸定點嘅，而家都變咗呢個馮校長老火鍋。我喺深圳食過一次，係啊，佢哋咧而家啲餐廳裝修都係呢種極簡風啊，即係其實就係使少啲錢咯。好貴啊呢啲，好貴，鋪租貴，裝修就平，食就唔平咁咯。不過其實我食過都還可以啦，可以接受到啦。嗰個茶餐廳咁快執？係啊，至於隔離呢個文通就冇咁易執嘅，因為始終都大集團啊嘛。呢個我做咗好耐，疫情嗰陣已經做到依家。如果你講到話喺北京路咧，遊客最愛咧，我反而覺得真係大家飯㗎嚇。即係我哋就唔係話咁喜歡，我哋揸車去芳村食唔好過。但係咧，裏邊嘅氛圍咧，作為遊客應該係好高興嘅。嗰啲裝飾啊，各種咧，影相都靚啦。至於乳鴿就咁，梗係中山好啲嘅。即係越南菜呢度啊，排隊啊，長期。呢度咧係仲逼傑過香港落到澳牛咁樣坐住嚟食㗎，就係唔使搭台咯。係啊，澳牛要搭台，呢度唔使搭台，但係一樣喺隔離台傾咩，你全部聽得清清楚楚嘅。排隊排到咁樣咯，都係要食㗎，全部都係人。要等幾耐先有得開餐啫，真係唔知嘅。呢個都做咗好耐，係啊，泰國菜啊嘛，荷蘭蒸。疫情嗰陣我食過一次啦，都係泰國嗰啲好食啲咯，正常嘅。有一種感覺俾你，我翻去泰國，去到泰國曼谷食嗰啲味道就係咁啦。價錢方面咧就咁嘅，有豉油雞飯，有咖喱雞扒飯。可能而家換過下啲餐單嘅，睇上好似又幾吸引㗎。飯一碗4蚊。因為隔離大頭蝦太火爆，所以就整間泰國菜喺度。嗱，呢個好食啊！我上次喺九龍城18蚊啦，大包幾港紙。係啊，搞到呢度冇啊，呢度肯定唔止啦，呢度幾正啊？呢度睇唔到咯。唔係12蚊，肯定冇九龍城嗰啲咁抵啦。蝦大袋嘅佢係。
芒果糯米飯都有。去唔到泰國食，不如九龍城。九龍城抵係啊！舊年咧5·1節啊，勞動節咧都係會有美食集市啊，今年冇喎，小遺憾。咁至於先頭嗰度飲茶，你唔喜歡咧，你就嚟呢度揀啲小食啦。我首推對面呢一個魚蛋粉嚇。其他咧，譬如好似呢一個咁樣，我83年開始食啊，我都好耐冇揀過啦。咁啊，大家明啦，1983冇錯。我外婆咧就帶住我喺昌興街，佢仲係車仔檔，就唔叫走鬼嘅嗰陣，咁樣食嘅咯。係啊，哇！人生覺得點解有嘢咁好食嘅咧？咁但係自從個車仔檔唔見咗喺呢度出現之後咧，我係未食過。呢度有個芝麻烏世家，真係有個人喺門口攞條棍喺度篤下，即磨即煮手工製作。好似呢一種咧，窄巷口啊，呢種牛肉米線越嚟越多。其實入到去食咧唔係太平嘅，咁門口寫7蚊，其實入到去咧不是這樣的。係啊，嗱前邊嗰度咧，咁啊有一個其實生意都做得幾好嘅煲仔菜啊，咁然之後佢又冇做喎，咁啊大家又覺得好奇怪嘅就係沙膽標唔怕講啦，咁啊覺得奇怪喎，點解咧？啊後尾就知道原來係租金太貴，好似話60萬一個月啊，60萬一個月，幾十萬嗰個沙膽標牛雜煲啊，60萬一個月。60萬啊！係啊，係冇生意而係太貴。豆腐毛利糕呢一間啊，講緊嘅係60萬一個月，佢係幾層嘅？你諗下，咁都係啫。牛雜煲咧賺幾錢啊？你啲臭豆腐賺幾多倍啊？10倍都未止。老牛雜嘅佢真係賺你嗰1-2倍。係啊，我算佢賺好深啊，因為佢翻台率慢啊嘛，隔離有唔同嘅喜茶，不停做，而且人哋大集團冇所謂。呢個60萬啦，連對面啊茶餐廳啊，以前食泰國菜啊都冇咗啦。係啲小食就賺到錢，你呢啲咯，係啊，包師傅你睇咁樣排隊啊，佢仲贊助嗰個明星演唱會啊，現做嘅佢係喺後邊。鏡頭正前方過去咧就北京路地鐵站啊，6號線嚟嘅。咁喺呢度咧亦都有一個好好嘅酒店。究竟今晚價錢又點咧？一路有睇我影片嘅觀眾應該都唔陌生㗎啦，就係美居酒店，法國嘅酒店喺度運營嘅呢個價錢1784，慎防大家睇唔到啊！冇錯，今晚而家即刻住，但係佢好處係多房型咯。除咗最平嘅以外，咩房型都有1784。咁你話去到遲少少咧，譬如話喺7號咁啊，嗰度有得寫啊，係900蚊不到，咁即係2倍左右啦，升幅係。呢度地理位置亦都係非常之好㗎，更近地鐵站之餘咧，仲要係樓下就全部都係餐廳咯。咁同埋喺呢度咧，就會見到警察先生喺度指揮交通嘅。全部都係人啊！大家都嚟北京路行下，啱㗎，冇錯㗎。呢啲咪推動假日經濟咯，啱㗎。平時就努力賺錢揾錢，到該玩嘅時候，梗係開心啲玩啦。咧最火爆嗰個鋪頭咧，就係呢個麥當勞，全部都係人嚟嘅。你咧就沿住呢度一路往前行，咁啊去食個燉品嘅，嗰度有3-4間嘅都可以，應該唔會好火爆，揾唔到位吧？去睇下就知嘅。呢度樓上越開越多餐廳喎，有米足料，下次試下啦。頭我哋食嘢咧飲茶，咪就後邊高呢棟樓咯，其實好近嘅喎。前邊嗰度咧，嗰條巷一行出嚟咧，就係面前呢條路嚟嘅。
近咧其實都好多酒店嘅，不過我就唔建議大家推薦啦。甚至乎可能你哋揸回鄉證，又或者係海外護照咧，未必入住得到添嘅。咧喺廣州啊，停車貴咁，但係同香港梗係冇香港咁貴啊。夜泊月堡，夜晚8點到第二朝頭早9點，星期六日唔俾停，都係300至400啫嘛。呢度係核心旅遊地段嚟嘅，都係咁嘅價錢。等陣我哋飲唔到燉品，可以嚟白鴿果喎。白鴿果啊，食嗰個涼粉咯，係啊，好好食。即係今日唔食都好啦，極力推薦大家，尤其夏天翻到嚟。因為啱先食咗個甜嘅，我哋啊。係啦，白鴿果食嗰個芒果冰，仲要唔貴，好似20蚊啊。廿蚊咯。20蚊啦嚇，就係呢度咯，19蚊8，係啊。應該深圳嗰間食啊。唉，深圳嗰間已經係好好㗎啦。都仲好喎嗰間，我覺真係。係啊，真係。喺文明路咧，最多人排隊係呢間嘅。係啊，肉骨茶啊，坐到滿㗎。而家咧就係5·1節假期啊，咁咧有好多內地人去香港旅行啊。咁佢哋做乜嘢咧？就買金。呢個咧就係內地嘅金價啦。805蚊一克，我老婆結婚嗰陣金價同而家比4倍，係啊5倍，唔好意思係5倍，係啊嗰陣冇錢冇辦法，如果唔係買定啲，依家都唔使做㗎嚇，係。好誇張，華夏大酒店嗱，即係我梗係唔會 book 㗎啦嚇，但係咧如果你話想 book 佢，就係諗多咗一諗啫，由先頭1800蚊啊，而家變咗3000蚊啊，得翻呢個最貴嘅雙床房啊，3000蚊啊！哇，買張機票去馬來西亞都夠2個人，來回應該唔得，淡季都話唔定得嘅。咁啊，去到節假日咧，大家真係慎選啊！如果係都要翻到嚟住酒店啊玩嘅話咧，咁你係要住遠啲咯。係啊，平時呢啲500-600蚊嘅，咁而家就翻1倍，好正常嘅咯。哦，倉邊路步行街呢個都要1000蚊啊，全貴，哇，成1000蚊。龍港所地鐵站600米，豪賢路啊，哇，豪賢路都要全貴都要1000啊。華夏大酒店啊，先頭如果 book 就1800，而家冇埋啦，間房變咗3000啊。哇，華夏都去3000啊！係啊，大佬嗰時我哋介紹啲觀眾話400蚊啦。係啊，466咯。係啊。不過佢就唔係最貴嗰間房。而家就有400幾啦。係。哦，真係誇張。真誇張，真誇張。我哋睇白天鵝幾錢啊？4000幾啊？3000幾咯。哦，而家咪又3000幾咯。係啊，咪就係呢個價咯。都係呢個價啦，正常㗎啦。搶購。仲要搶喎，嗰下先得意啊嘛！哇，大佬啊，呢個3000幾蚊2張機票去馬來西亞吉隆坡都夠啦，一人1張。唔係啊，即係呢一種酒店係類似啲情懷類嘅酒店。係，唔係我揀啲特別貴嘅，我揀啲好嘅，有平啊，譬如好似呢啲咁樣，啊700幾蚊，但係呢啲平時係200到咯。160添就該會咯。160蚊，而家700幾咯。所以咧，平時玩啊抵好多嘅。係啊，就係呢度啦。唔係呢間後邊嚇，我哋嚟食燉品啦。呢間唔係，嗰間叫達洋原味，應該係咁叫嘅。咁佢係食最出名嘅椰子燉雞，就係椰子燉雞，哇，好補嘅，原中椰子。前邊啦，有喺前邊行，咁你都睇唔到咩？前邊咁啊，1983至85年之間開始就賣呢啲咯，係啊，但係我見到好多人啫。錯啦，就係呢度達洋原味燉品，呢個係總店嚟嘅。咁喺長少少都仲有個分店。哇，冇位喎，有嗱門口咪有台咯。哦，俾咗，真多人，係啊，冇環境可言嘅。半戶外嘅，得風扇冇冷氣嘅，個個都係咁樣食嘅。仲有個米芝蓮嘅，大家睇上邊，哇！我數唔到有幾多塊啦，有7塊，2碗。呢個係燉羊肉，哇！夠晒譜啦。睇下有啲咩？呢張冇，我有。哇！燉羊肉。我都近住呢度。
哦，夠晒補啊！咁至於我呢個咧就椰子燉雞啦，哇，咁樣開嘅，哦，嗱有層雞油喺上邊嘅，哇，非常好。要食渣，渣先至有。佢係試緊我嗰啲雞，咁啊雞腳啊、雞肉啊都有嘅。呢啲咧唔叫湯，唔叫燉品，叫肉汁。喺度做咗好多年嘅，亦都係原子經營啊，好難得㗎嚇。細個咧聽阿媽講咧飲燉品咧，自己懶得煲咧，都係嚟呢度飲嘅。不過就嗰陣就矜貴啲啦，梗係。哇！係飲到咧嗰種椰子嘅香味啊，嗰種椰子嘅香味裏邊都有，又有少少雞油喺上邊。佢都唔係用嗰啲好平嗰啲雞㗎噃，佢寫明啊走地雞嘅。無論遊客咧、本地人咧，都要過嚟試下。老闆啊，態度幾好，好客氣。即係首先價錢佢又唔話喪貴嗰種啦。20幾蚊有咁多料，正常啊。第二呢個地段都唔平嘅租金，嗰個鋪係咪佢哋又唔知啦。個羊肉係點咧？好食，即係啲肉都好食嘅。哦，有啲咩配料喺下邊？有啲杞子啊，我見到沙參肉粥係嘛？沙參肉粥黨參。而且嗰啲羊肉唔係肉，係有骨嗰種喎，有骨會貴啲嘅。同埋咧，大家耐冇食羊肉，冇睇我哋食羊肉嘅，嗰啲羊肉要帶皮先好嘅，嗱呢啲都帶皮嘅。州人咧係好講求一種叫做食療啊，即係成日睇病去醫生去醫院梗係唔好咧。點樣解決啲小問題咧？其實係通過飲食之中咧。最見效嘅咧，喺廣州人心目中認為嘅咧，就係飲湯。咁湯裏邊咧就以燉品啊最為出名啊。有時候你可能又要清下熱啊，或者滋補一下咁樣，都可以選擇呢個燉品。而燉品咧有呢個最出名啦。咧最佳風味就係一定要坐喺個騎樓底食咯。係啊，因為坐喺騎樓底咧又唔怕落雨啦，又特別有風味㗎啦。啲人行過啊，睇見你食啊，佢係心喐喐啦。你隔離嗰啲咁啊，就係呢種。我繼續飲呢個，因為佢呢個椰子殼嘅，所以咧其實佢係會特別保溫嘅。佢仲有打包服務個服務咧，就係有個兜咁樣裝住，咁你可以拎走翻屋企慢慢嘆咯。成隻椰子拎翻屋企慢慢嘆，確實都有雞肉。咁同埋帶骨嘅喎都果然非常好，係好難得咧，既有本地客，亦都有遊客，大家都好中意嘅一個鋪頭嚟嘅嚇。係啊，遊客都要過嚟食，咁啊而且咧隔離咧呢邊飲緊燉品啦，隔離咧就喺度法國餐同埋咖啡咯。邊睇見就有7塊米芝蓮，不得了，係連續7塊，18年開始，疫情都冇問題嘅。我覺得大家如果嚟到北京路咧，呢間係絕對唔可以錯過嘅。燉品呢樣嘢咧，一定係有一種適合你嘅。咁我諗咧，好似啱先我飲嗰啲椰子雞咧，幾清爽係咪？喺韓國人嘅理念裏邊咧，尤其到夏天啊，佢哋係要飲人參，我哋會認為會唔會補個頭啊？但係有個事情係咧，佢哋認為流失咗汗多，飲翻啲滋補嘅嘢落去啦嚇，咁樣先至補充到體能。雖然我唔完全認同，但係始終你淨係飲水嘅話咧，其實可能會啲體液流失得比較快。飲翻呢啲咁咪有繼續去行街咯，目的就係呢個嘅啫嘛。前邊咧就仲有好多唔止一間嘅甜品店啦，好出名嘅。對面啊都仲有燉品鋪啊，其實廣州好多呢種燉品鋪啊。至於你話先頭嗰間好唔好，固然係好好，但係其實其他都唔差嘅。呢間都唔差，你翻到去西門口附近啦，都有間叫燉品王，都係唔差嘅。哦，百花張個鋪頭開咗對面呢度啊，原來
百花甜品啊，佢最記得佢點認佢咧，就係嗰個餐牌係裏邊咧有過百種美食噶嘛，一日食一種你都要食3個月噶嘛。如果你認為去到北京路嗰啲小食，15、16唔知揀唔揀得落手咧，要過嚟呢邊，行遠少少過嚟呢邊，先頭嗰個又有啦。食燉品、腸粉又得啦，銀記呢間銀記開咗好多時間，好長時間嘅。又或者隔離百花甜品、榴蓮甜品啦、榴蓮糖水、明記。其實咁多間我最中意係明記嘅，明記啊，冷氣最勁㗎啦。牛燉品王又寫住1985嘅喎。應該就係連續米芝蓮40年冇可能嘅，佢有個車胎人嘅，唔重要啦。嗰間係米芝蓮嚟嘅，有2間燉品係有米芝蓮嘅，最多就係先頭我哋嗰間，另外就係呢一間。呢一間米芝蓮咧就唔會俾人談話，米芝蓮變咗唔好食，為數不多啊，就係先頭我哋去嗰個啦。呢度多人，哇幾滿座，我哋都嚟過嘅，中意㗎呢間係，唔貴㗎，嗱好似呢啲椰奶木瓜咁唔貴嘅。又想食啊，夠啦！豆腐花5蚊，右上角煎麻糊10蚊。遊客嚟到廣州點可以錯失啲美食㗎？最驚唔夠胃容量嘅啫。呢個楊枝甘露啊，雪花冰。台福啊，伊麵民間麵。又買咗菜啦，佢係玩住嚿豬骨。呢條街咧，即係德政路呢度咧，又有網紅店啦，又有賣菜㗎啦。居民區對面仲有百搭角，我哋喺前邊坐地鐵，龍港所地鐵站啊。咁喺呢度咧，如果去北京路咧坐地鐵咁啊，其實好方便，一個站咁大把。前邊仲有腸粉鋪添。我以前成日嚟呢度食腸粉，或者係咩燒臘飯啊，各種都有。因為點解咧？姑姐就住喺呢度附近嘅喎，放假經常會嚟嘅。係啊，後尾大咗就冇啦，就有百搭果咯，又開咗好多年㗎啦。咁後來咧就喺後邊圖書館嗰度上網咯，係啊，同埋讀書咯。呢度仲有個腸粉店添，又有啲街坊食堂咯，阿姨咁樣食腸粉。價錢係點啊？平6蚊、8蚊，係，梗係平啦。15蚊最平嘅手撕雞飯，紅燒肉飯18蚊，粥啊都係11、2蚊，係咁上下㗎啦。先頭我哋去嗰個達陽原味燉品咧，喺斜對面都有佢嘅分店嘅，睇唔睇到？就係嗰度啦。咁啊隔離咧仲有葱油餅咯。而家有機會仲可以喺度排下隊買葱油餅，呢個好食㗎，呢個葱油餅。嗰啲小食一條街，美食一條街，燉品鋪一樣係咁多人，係咪？一樣係咁多人嘅。啲鹽焗雞又咁多人排隊啊！勝記梗係多人排隊啦。哇！呢度咁誇張嘅啲小朋友。餸飯又相當於深圳嘅豬腳。勝記馳名手撕鹽焗雞係啊，佢哋啲手撕鹽焗雞好好食嘅，16蚊手撕鹽焗雞可以喎。手撕鹽焗雞啦就係買一盒飯唔係飯喎，係斬料。斬料啊！就係價錢啦。玫瑰油雞即係豉油雞啦，38，半隻55，杏花雞好40蚊半隻，係嘛？因為豉油雞啊。既然咧今日假期，咁但係咧嚟到中午時段咧，食飯嗰啲餐廳都有好多人，對面有煲仔飯啦，又或者斜對面呢個，就算坐得唔算好舒服嘅，都係一樣好多人㗎啦。咁但係點多人都多唔過賣呢啲飲品㗎啦，或者有啲係會食下呢啲麻辣燙啊，煲仔飯啦、餃子鋪都係裏邊都好多人嘅。煲仔飯，拉埋個碟過嚟食。
分面。咧呢啲鋪頭咧喺社交媒體都唔係成日見得到嘅，啲年輕人咧拉埋行李篋過嚟食都要食，咁係好事嚟嘅嚇，好事嚟嘅。係啊，冇講嘅，係個少得講。臭豆腐食梗係啦，點會有臭豆腐食啊？一串串嗰啲咁嘅。就算係外地菜啊，都係牛雜啊，或者係嗰啲潮汕麵冇。點條籤啊要收錢係啊，如果你想再正氣啲嘅、再貼地啲嘅咧，呢個飯堂就係街坊飯堂啊，長者飯堂啊，冇錯啦。咁後生都食得㗎啦，你俾原價就得㗎啦。我哋食過啦，幾好嘅。佢如果唔係長者咧，好老實講唔算勁平啊，但係咧就啲配料就清淡啲、健康啲啦。嗱，長者就會好平嘅。終於我哋又翻到嚟花園酒店，究竟花園酒店嘅房價又係幾多咧？咁啊，梗係貴㗎啦，唔會平嘅，就係呢個價。大床房，哇，送埋啲睇下，2300蚊一晚咧。冇琴日咁誇張，尋日爆滿。係，尋日全部滿座，9000好似係，嗰啲係總統套房嚟嘅，我估。係啦。咁啊，2000幾，二人住30幾方㗎咋。平時就800幾咯。包唔包自助餐啊？呢個肯定唔包800幾，仲包自助餐。自助餐都咩㗎？自助餐送埋俾你啦，不如係咪？呢個就係花園酒店啦。咁至於隔離嘅白雲賓館係點咧？白雲賓館都不遑多讓嘅，其實係差唔多嘅，2200蚊。咁我寧願住花園酒店，我老實講。白雲賓館係耐過佢啊。再舊啲。再舊啲。舊好多添啊，仲要。白雲賓館啊，白天鵝旗下嘅。就係咁啦。咁啊，白雲賓館平時嘅價格咧500幾，咁啊咪花園酒店抵住啲啊！即係我講今晚啊嚇，喺老牌嘅酒店裏邊咧，中國大酒店就算平，1100蚊，合理啊！呢個價錢。係，佢就係平時800。嗰個越秀公園嗰個站，呢度就淘金站，花園酒店就淘金站。又翻到嚟開箱時間，呢個就係先頭買嘅豉油雞，呢個使幾錢啊？38蚊半隻。半隻。係啊，嗰個杏花雞都好食啊！原先諗住買杏花雞，杏花雞係40蚊半隻。佢係有附送一個豉油啦，薑葱啦，好香個。打開嚟睇下，迫不及待。呢個打開？唔係雞，呢個係聖記嘅。聖記好食啊！哇，吸唔吸引？好香啊！嗰啲玫瑰酒，嗰啲香味。38蚊喎，呢個留翻今晚食。佢應該係嗰種啱過線嗰隻嚟，緊過線。熟嘅。係啊，梗係要再整翻佢啦，今晚。我哋會再翻熱嘅。好鬼香啊！整嚿食下先。半隻嚟嘅有啊，雞翼。足半隻啊，仲有雞翼，係喎。啊，好正。好吸引。哇！佢就打算試食一嚿，手已經洗乾淨咗。咦？試食邊嚿啊？你中意咧？揾隻手嚟攞。洗過㗎隻手。薑葱都俾到咁大盒㗎喎。係啊。佢飯盒幾錢啊？精華就係薑葱。10幾蚊，20蚊。啲皮好爽啊！皮爽。肉滑唔滑咧？咁肯定皮爽肉滑啦。啲骨都有啲硬。骨有啲硬。硬先好㗎。硬梗好啊，唔係腍滯滯嗰隻雞嚟㗎。係喎。如果啲雞嗰啲骨咬落去腍腍滯滯咧，就麻麻地咯。唔夠入耳啊！